謝各位。因為頭先我血壓比較低，所以拍晒，所以變咗喺隔離樹蔭嗰度遮陰。得㗎，呢場係一個好漫長嘅鬥爭嚟㗎，你好漫長嘅奮鬥，咁所以要有平和嘅心咯，安靜嘅心，慢慢嚟。今次決定參選咧，其實係因為香港時日無多。當然香港可以繼續落去，但係嗰個局勢會令到好多人失去幸福、失去自由、失去人權，故此必須要自己出嚟。通常一個從事理論建構或者係行動背後做幕僚或者係做評論嘅人咧，係唔會走出前台嘅。但係5年以來見到嘅係冇人願意負擔起香港嘅統治，包括中國共產黨，所以唯有走出嚟。喺過去，我喺文章、喺面書、喺網台嘅公開演講，我將香港嘅局面或者將解決嘅方法，將各種嘅道理極坦誠咁講出嚟。除咗一啲人名我唔可以講之外，所有嘅嘢都講晒出嚟。個目的係要使到大家知道香港發生咩事，亦都使到一啲年青力壯或者係有為嘅人可以跟住用咗呢套理論嚟到統治香港。但係過去發現培養嘅叛徒同埋叛逆者比起追隨者或者係有能力嘅追隨者更加少。個原因就係香港過去由80年代嘅民主政治以來所養嘅政黨都係在野黨，而唔係執政黨，所以根本香港人係唔知道咩叫做執政，咩叫做統治。佢哋個個都諗住做在野黨，而香港嘅在野黨喺目前嗰個基本法嘅框架同埋香港嗰個政治經濟嗰個勾結之下，係會成為恆久嘅在野黨。恆久在野黨即係坐喺嗰度，跟住諗下一次選舉。如果恆久嘅在野黨咧係點樣做嘅咧？其實好簡單嘅啫。諗下社會上有啲咩唔公平嘅議題，而啲議題係冇俾某一啲政黨代理嘅，跟住諗下呢啲議題有邊啲嘅選民區分或者選民板塊係可以爭取嘅，跟住喺比例代表制之下攞到尾嗰席或者尾二嗰席，跟住一路喺入邊爭取嗰個議題。而嗰啲議題咧，通常都係普世價值、平權運動、福利。而呢啲議題只要咬緊咗某一類嘅投票者，譬如係新移民、某一啲嘅愛護動物嘅人、某一啲嘅婦女、某一啲嘅所謂弱勢群體，咁跟住就可以一路當選。當選咗之後，設立自己嘅議員辦公室，設立 NGO 向政府申請錢。向政府申請錢嘅時候，實質上係同政府同埋嗰個撥款委員會嘅財閥勾結。咁樣勾結咗之後，嗰啲錢同埋個位置會更加穩定。之後呢個恆久嘅在野黨就可以做落去，做到退休都得，可以交俾下一代。你諗起呢樣嘢就會知道點解香港咁悲哀。香港有嘅政黨係一批所謂建制派，一批在野派。建制派係已經同
財閥、中共、美國勾結得好穩定嘅一批人。在野派亦都係同政府、中共、財閥、國際 NGO 勾結得好穩定嘅人，不過個地位冇咁穩定，佢需要用選票爭取選票嘅方式嚟到連任，但係喺呢種環境之下都係穩定。咁呢個形成咗香港喺97之後嘅悶局，而實質上由80年代以前嘅殖民政府容許香港有民主，喺立法局、當年立法局或者係市政局嘅民主選舉以來已經係咁樣。咁呢個局面咧，如果係喺當年嘅英國殖民政府嘅統治咧，都仲可以嘅，因為英國殖民政府係統治緊香港嘅。佢擁有香港嘅主權，包括新界嘅租借權，99年。故此喺過去嘅英國殖民政府，由於佢利益唔係好大，千萬里之外嘅英倫，而佢喺香港嘅族群數量唔係好大，唔係好多英國人鍾意嚟香港。一啲精英嘅殖民官會嚟呢度，一啲銀行大班會嚟呢一度，但係佢哋嘅低下層唔會嚟呢度，佢哋嘅中產唔會嚟呢度，所以喺英國嘅統治之下，香港嘅華人係可以容許升到去高級中產，甚至係精英嘅地位，但係去唔到統治嘅地位。故此喺97之後要統治香港，必須要揾到一啲嘅突破口，或者一啲入門嘅地方。入門嘅地方有兩種。所以要成為執政黨，要成為統治者，要主導自己嘅命運。主導定自己命運並不是要欺壓其他人，只不過話我唔想俾人剝削得咁厲害。要成為統治者有兩個門路，講下香港嘅環境，一個係武裝革命，第二個係入議會修憲。先講武裝革命。武裝革命喺香港係可以做嘅，而且好快做到。你以為我講笑？武裝革命出嚟嘅領袖，通常唔係熱血青年，唔係最有理想嘅人，而係同境外政權勾結得最牢固、最願意成為奴隸或者契弟嘅人。喺境外政府嘅保護之下，呢批武裝革命者用一啲好精確嘅方式攻擊呢個執政嘅政府，或者攻擊呢個政府嘅背後嘅大佬，譬如中共，令佢屈服，跟住政變，跟住成功。由於佢係喺境外政權嘅保護之下嚟從事呢樣嘢，所以佢成功咗之後，佢會成為一個傀儡政府，跟住佢會壓迫其他參與嘅人。而喺鬥爭期間，任何有熱血、有良知、為大國着想嘅參與者，都會俾呢一個武裝嘅革命黨借助現政府或者自己嘅手段逼死。好易做嘅啫，武裝革命，唔好以為好難。而喺香港嘅情況之下，喺中國積弱，而美軍或者美國重新介入亞洲嘅情況之下，只要有一批聰明、有若干聰明嘅人要做，其實唔係難嘅。但係佢形成嘅政府係會壞嘅。另外喺香港嘅環境，即係一個已經係國際金融中心同埋商貿服務中心嘅地方，要做武裝政變同埋奪權，佢嗰個震動咧係會令到好多人係失去生計同財富嘅。而當然啦，一個武裝革命嘅目的正正就係要好多人失去生計同財富，之後嗰啲人會好似奴隸咁樣聽命於呢個革命政府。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一個平和嘅方法，但係其實係比起武裝革命更加艱難嘅方法。因為平和嘅方法咧，你係以全民、以大局嘅利益着想。所謂大局嘅利益就係香港人，包括移入咗香港成為香港公民嘅新移民同埋南亞人，喺香港
揾食喺香港做商貿服務嘅國際社會同埋中共嘅財團或者中共嘅喺香港匿藏嘅一批人，你全部要考慮佢哋。當你全部要考慮佢哋，全部會俾個位置俾佢哋嘅時候，你會變咗係冇人會支持你，冇人會俾錢你。當你係以全局嚟考慮嘅時候，你得到權力嘅時候，你唔可以打擊某一批人，跟住威脅佢俾錢你，或者你唔可以用打擊嘅方法將你嘅政敵掃入監牢，或者係刺殺。故此，行呢個溫和革命或者係和平演變嘅路咧，係比起武裝革命更加艱難嘅。而一個有權力慾嘅人咧，係唔會行呢條路。所以我其實冇乜權力。點解香港要行修憲呢條路咧？即係點解我哋熱普城聯盟要行修憲呢條路咧？大家要知道香港嗰個基本法係點嚟嘅。香港基本法咧係因為97年新界租約、新界同埋新九龍嘅租約期滿，咁於是要解決嗰個地契同埋係統治嘅問題，於是英國係去北京同鄧小平談判，咁以後先至產生咗基本法。而喺基本法嗰個產生期間，儘管冇香港嘅代表參與，因為當時無論中英兩方都唔俾香港代表參與，但係由於有中英雙方嘅介入，所以兩方面嘅利益同兩方面嘅政治傳統都保留喺基本法入邊。咁另外咧就係喺制定基本法嘅時候咧，中國經歷過8964嘅屠殺。而喺8964屠殺過去嗰幾個月咧，英國係強力咁樣要求中方係加入好多佢原本唔願意加入嘅條文嘅，譬如話獨立嘅司法審判權啦，中央嘅政府部門不得干預香港嘅內政啦。咁呢個所得翻嚟嘅、所爭取翻嚟嘅自主權咧，係比起80年代當時英國嘅首相戴卓爾夫人提出嗰個以治權換取以主權換取治權嗰個方案咧，得翻嚟嘅自主權仲要大嘅。呢個我哋喺舊年應該明報揭露咗嘅英國解密檔案，我哋知道嘅就係當時英國係曾經試過一個所謂 Plan B， 即係另類嘅議案、另類嘅方案，係話用主權交換治權，即係話英國放棄香港嘅主權，即係連香港島同埋九龍嘅主權都放棄，跟住將主權交還俾中國，但係以託管嘅方式繼續管治香港。咁香港就類似成為一個 charter city 嘅方法，即係話特區市或者係特許市嘅方法，或者係如果用翻前清嘅講法，就係一個租界嘅方法嚟重新管治香港。咁嗰個主權交換治權嗰個方案有啲咩地方咧？其中一個入邊嘅協議咧，就係容許中國喺呢邊設立自己嘅政府部門，同埋設立一個副特首，即係話設立黨委。英國係退讓到呢個地步嚟到係想重新管治香港，成為一個 charter city 咁樣落去，為咗維護嗰個佢自己嘅利益同埋自己嗰個金融中心，即係東亞洲區金融中心嘅地位。故此我哋睇起，如果你睇翻回望呢段歷史咧，就係見到咧係基本法賦予香港嗰個內政權咧，其實係唔錯嘅。當中係因為經歷過6·4屠殺，而英國係強行加咗好多原本中方唔願意俾嘅權力落去香港嗰度。故此，如果你咁樣睇嘅，就係如果我哋將呢一部基本法修改而成為我哋香港人同中國之間嘅重新締約咧，咁咪變咗呢個係一個可行嘅香港人憲法嘅，或者香港嘅憲法。
而點解用修憲嘅方式咧，亦用重新建立一個革命政權，咁係構思一個革命香港或者係香港共和國嘅憲法，跟住係等待中國崩潰，跟住喺美國嘅扶持之下，跟住就係建立香港國咁樣。點解要用修憲而唔用立憲嘅方式咧？就係我哋知道咧，我哋過去英國統治香港150幾年，由1842開始咧，係建立咗好多行政嘅習慣同埋係法律，而呢啲法律同埋行政習慣咧，係用基本法嚟到保護落嚟嘅。即係特別係經過97到依家基本法實施同埋運行咧，所有同基本法抵觸嘅以前嘅殖民地法律咧，或者係以前嘅殖民地嘅做法咧，都會更新嘅。故此，我哋嘅依家有嘅基本法咧，其實係保護緊香港過去嘅法律同埋行政慣例。而英國由於佢係行普通法咧，故此佢喺香港唔會頒布一套成文嘅殖民地法律嘅。英國頒布喺香港嘅憲法文件得兩樣啫，就係喺1842年頒布嘅 Letters Patent 同埋 Royal Instructions 皇室制誥同埋英皇法令。咁呢個只係規定咗港督會同行政局嗰個統治。咁跟住下低嗰啲係一路喺香港自己係做出嚟嘅，而係冇一套特別嘅香港憲法嚟到維護住。如果你咁樣睇咧，就發現基本法其實係承繼緊整個大英喺香港統治嘅歷史。而由於大英喺香港統治嘅時候，佢係用習慣法或者普通法嘅方式咧，所以當時嗰個華洋雜處嘅社會習慣係保護咗落嚟嘅。所以保護到基本法同埋繼承咗基本法咧，即係繼承緊香港整個歷史。而呢個歷史嘅繼承，一方面係好多利益團體同埋好多族群嘅利益喺入邊嘅。咁另外就係你一旦繼承咗歷史同埋繼承咗過去嘅法例咧，同埋法律啦，同埋行政習慣咧，呢個政府嘅行為就受到慣例嘅約束，而唔可以亂嚟。故此，修憲係一個政府約束自己嘅表示嚟嘅。故此，你睇唔到中國共產黨係願意修憲嘅，反而你睇到中華民國喺台灣個政府係願意修憲。因為佢願意逐步約束自己。而喺香港，如果我哋要成為執政黨，建立一個政府咧，頭先講過有兩個選擇，一個係成立革命政府，用香港獨立嘅方式；另外一個係成立一個平和嘅特區行政府，香港特別行政區嘅政府，用呢個方式建立一個政府。咁如果採取溫和、承繼傳統同埋照顧全局利益，所有喺香港做生意、喺香港安身立命嘅人嘅利益嘅做法咧，就係行修憲嘅方法。行修憲嘅方法點解可以建立政府咧？就係修憲之後，基本法特別係我哋要修憲個最重要一步就係永續基本法，將基本法嗰個50年期限係取消，等佢成為一個恆久嘅香港憲法，或者喺中共嗰邊講就係頒布於香港特別行政區嘅法律，佢嘅講法。咁嘅話咧，香港嘅自主權就確定落嚟，而呢度就唔會喺2047年俾中國第二次接管。由於中國唔會諗住喺2047年再接管多香港一次咧，所以佢唔會喺香港進行赤化同埋侵略。而目前佢喺香港嘅赤化人口、紅色資本介入嗰啲方式咧，由於呢個香港嗰個治權，即係個自治權係得到永久嘅繼續咧，佢哋會本土化，會成為香港人、香港資本，跟住係會同大陸之間形成一個鬥爭。咁嘅話，香港嘅建立政府嘅嗰個局面就形成咗，之後就可以傾普選。香港建立自己嘅執政政府係得兩步嘅啫，一個係永續基本法，第二個就係傾普選。一旦永續咗基本法，呢度嘅自主權確定咗落嚟，中國係冇可能拒絕香港嘅普選嘅。
因為佢之前拒絕香港普選嘅原因就係話呢個會影響佢國家安全。因為2047年如果佢收翻香港，而香港係一個民主普選嘅香港嘅話，由於整個中國係冇民主化計劃嘅，你收翻個民主普選嘅香港，等於收翻就木馬屠城，攞自己嚟搞，所以佢會千方百計阻撓，為咗自己嘅執政安全而拒絕香港嘅普選。而一旦香港永續到基本法，香港就係普選。而永續基本法點解喺呢個時刻可以成功呢？就係、香港個樓宇按揭好多嘢30年，而到2017年去到2047年嗰30年嘅樓宇按揭同埋信貸係會影響香港嘅金融穩定。另外就係自爆，即係中國經濟會衰退或者陷入大蕭條。而呢個衰退同陷入大蕭條，佢必須要保護香港呢一個金融中心嘅運作，先可以喺呢度借到錢，喺呢度出到股份，喺呢度集資救到嘅大陸。咁嘅話，佢需要香港維持一個恆久法治嘅環境。咁基本法永續就係維持香港嘅恆久法治，保障香港入邊、香港外邊同埋中國喺香港嘅集資同埋金融活動同埋商貿活動。第三個就係喺中國經濟衰退嘅時候，如果要保障香港嘅繁榮穩定，保障呢度嘅就業同埋保障呢度嘅資金嘅安全，亦只能夠做基本法永續。咁嘅話，香港嘅精英移民去海外會舒緩，或者起碼佢係以個人嘅原因、家庭嘅原因移民，而唔會係因為政治嘅原因而移民。而每一次嘅移民潮，其實係將香港嘅資金、人才同埋知識係帶走去咗外國，保護到香港嘅精英、香港嘅管理層喺香港可以維持香港嘅標準，維持香港高標準嘅商業運作同埋金融運作。咁另外就係外資或者係本地資本或者中資對香港有信心，咁嘅話，香港嘅喺嚟緊嘅經濟衰退嗰度有一啲緩衝或者利好嘅因素，令到我哋可以安全過渡。係因為呢啲原因嘅考慮咧，所以永續基本法提咗出嚟咧，你發現係冇人反對嘅，佢唔夠膽反對。中共如果反對嘅話，即係話2047會收翻，跟住好多呢度嘅人會部署移民或者部署撤資或者部署危機應變。喺呢種時機之下咧，先至提出永續基本法嘅。而永續基本法實際係建立香港自己人嘅政府嘅一個方法。當然建立政府就係要準備普選，所以我哋喺目前遭到嘅攻擊咧，大部分係嚟自政黨啦，特別係嚟自嗰啲恆久嘅在野黨。因為一旦建立咗香港嘅自己嘅政府嘅時候咧，呢啲在野黨嘅生存空間就會細咗好多㗎啦，就唔可以成日話監察政府啊，關注民生啊、福利啊、關注弱勢啊嗰啲。因為一個有執政意志嘅政府係會考慮晒呢一啲嘢，跟住仲係唔會容許咁多空間俾佢哋生存嘅。佢哋依然可以生存，但係生存得比較刁鑽一啲。所以所以大家見到嘅係目前反對永續基本法或者反對我哋修憲嘅意見或者行動咧，係唔係嚟自中共，亦唔係嚟自美國，係嚟自一啲細嘅在野黨。因為建立自己嘅政府，正正威脅到佢哋嘅安全，佢哋可以講好多福利，好多乜嘅嘢。但係一旦有自己執政政府嘅時候，或者有自己嘅執政嘅政治經濟計劃嘅時候咧，好多呢啲空間就會排擠咗，跟住唔會讓路或者唔會放水俾呢啲在野黨嚟到做事。所以我哋見到目前嘅情勢就係咁樣。咁目前呢個情勢咧係難捱嘅，特別係主流傳媒好多係勾結財閥嘅，亦都係部分勾結呢啲小型嘅恆久嘅在野執政黨嘅。不過咧，佢哋始終都要翻嚟訪問我哋。個原因就係一套咁
你而照顧咁多人利益嘅政治思想同埋政治行動。因為今次我哋組織5區參選嚟到宣傳呢個政治行動，亦都係呼籲投票，形成個勢力係會大嘅，係會慢慢擴大。咁呢啲主流傳媒咧，佢會借助佢目前嘅 agenda， 目前嘅議程係會掂一掂我哋。譬如前嗰2日，我係攻擊一下港獨派嘅支持者，撩起佢哋。譬如今日係嚟啦，到佢哋唔嚟，佢唔嚟嘅話係會死。當然建立咗自己嘅香港政府、香港特別行政區，我哋香港人有政府之後，呢啲傳媒都繼續生存啦。但係佢哋嘅生存空間，以佢哋目前嘅狀態咧，係幾難維持嘅。所以佢哋都要作好打算，因為傳媒始終係要講若干嘅社會正義，我哋成日講弱勢社群，所以就今日就趁個天啱係陰咗啦。點解我講咁耐？就係講嘢嗰陣少少雲遮住咗個日光，冇咁多暑氣，可以個心平靜咗落嚟。咁我係恆久係用呢種安靜平和嘅方式做演説嘅，因為始終我哋香港係個富裕嘅地方咧，而香港人大體上係善良嘅，大部分係善良嘅，大部分係善良。但係過去因為英國政府嘅統治咧係冇憲法嘅，係自己得2個啫嘛，即係英皇制誥同埋呢個皇室訓令，咁其他冚唪唥係行政慣例。咁故此過去掌握政府運作同埋掌握香港嗰個憲政嘅係一批殖民地精英，同埋勾結殖民地精英嘅一批英理嘅人，同埋係所謂高等華人。而普通嘅小市民咧係唔知道過去香港點運作嘅，即係特別喺憲政方面，所以只能夠用恆久嘅在野黨嘅方式。英國殖民政府就會餵食嗰啲嘢俾佢，即係你為工人爭取乜乜，為艇務爭取上樓咁啊，或者炸低喺呢度話爭取一條天橋過馬路咁我俾你。我其實已經早就構思咗要安置艇戶啦，唔係因為好心，而係我要填咗笪海嚟買地，填咗笪錢攤嚟買地。咁俾咪俾你爭取下咯，實際上亦都放水俾你爭取下，跟住就艇戶上咗樓呢笪地填咗咪起高樓大廈，政府庫房咪多錢，地產商咪勾結咗。咁過去係咁樣嘅方式嚟到馴養在野黨嘅，呢批在野黨一路生存到依家嘅。而我哋依家97政權移交之後，儘管有各種不如意同埋係卑污、卑屈、受剝削嘅嘢，但係始終我哋依家有一部憲法可以俾我哋運作，呢個係我哋應該非常之慶幸嘅嘢。97之後，香港嘅運作係用憲法嚟，用成文法嚟做，用成文法我哋可以逐條憲法嚟睇，改動邊啲憲法就可以動搖到邊啲嘅中港關係，邊啲嘅政治經濟利益。而喺討論嘅時候可以討價還價，成個社會參與。國際社會亦都關注，咁嘅方式就可以將香港嘅政治共識建立起嚟，建立一個類似城邦咁嘅社會。所以千祈唔好話嗰個基本法咧就係中英雙方定落嚟，唔係香港人成立嘅，咁所以就唔理佢。其實正係因為中英雙方角力而定落嚟嘅，而當時嘅中英雙方咧，都係旗鼓相當嘅，鄧小平政府同戴卓爾政府兩邊都係盲人，喺兩邊嘅角力之下都可以妥協到嘅基本法咧，其實係唔錯嘅憲法嚟嘅。即係大家要留意嘅，即係如果當時嘅基本法係後來嗰啲比較差啲嘅英國首相加一個比較高傲啲嘅習近平總書記咁樣定落嚟咁嘅差，但係當時嘅基本法係一個比較慷慨、有信心統治中國嘅鄧小平政府，加一個啱打完烏克蘭又打完呢個福克蘭群島戰役嘅戴卓爾政府，
而當時嘅中國係需要依靠香港嘅經濟援助同埋技術輸入先可以開放改革嘅中國，所以當時嘅中國政府或者中共係讓咗好多權利俾基本法嘅，所以呢個咁嘅政治鬥爭嘅成果，我哋要繼承落嚟，跟住向下行一步。故此喺呢度點解要長篇大論講呢套嘢，就係借助呢個機會咧，同埋借助少少陰天，係平和咁講一講我哋葉寶成聯盟做嘅嘢。我哋葉寶成聯盟今次做嘅嘢係要建立一個執政黨，而唔係一個恆久嘅等待財團同埋政府餵食嘅在野黨。而我哋今次行嘅路係大局嘅路，關乎香港、中國同埋國際社會利益嘅大局嘅路。咁故此希望明智嘅人咧，讓開，唔好擋住。唔係話將來會報復，人哋擋都無謂啦，你快啲加入，快啲加入就可以分到利益。一路擋住，一路喺度搞震，嘅結果就係會成為在野黨。而當我哋成為執政政府嘅時候，在野黨唔係咁舒服㗎。如果大家有一啲友黨咧下低聽，你會知道你面對緊一個執政黨係類似我嘅人或者我嘅陣營嘅人，你要同我傾條件，你要同我要俾利益你，你會睇到係比較 harsh 嘅。所以就及早扶持同及早加入，呢個係最明智嘅。多謝。